結束一黨專政、平反六四，同埋呢個要民主中國。對中國信息代表一個信息，係我哋全中國、全世界良知嘅人民都希望可以結束一黨專政，同埋結束呢個咁獨裁嘅政權。我相信每一個活動、每一個作用都可以產生意想不到嘅我本人講嘅蝴蝶效應嘅作用。我而家就係希望我本人、其他人、所有有良知嘅人都做一個行為，去表達呢個結束一黨專政嘅信息，係發揮呢個潛移默化、意想不到、好重大嘅作用嘅希望嚟。呢個我嘅希望，所以今日我參加呢個活動。So we call for the Chinese government to release all these dissidents as soon as possible, because all these people, what they've been doing, are just exercising the right enshrined in the Chinese Constitution. 就希望可以盡快釋放我哋在囚嘅民運人士啊，同埋一啲就係好似咩煽動顛覆國家政權罪啊等等咁樣，希望有啲人盡快可以重獲自由。今日係10月1號啦，咁好多人會話係中國嘅國慶，咁但係我哋睇到其實有啲咩咁值得慶祝呢？咁雖然即係中國而家已經係第2大嘅經濟體系，咁喺國際社會上面亦都好活躍啦。咁但係我哋見到中國人權呢，其實咁多年嚟呢都係冇乜改善嘅。咁特別係我哋見到越嚟越多政治犯，其實都係因為佢哋表達意見，又或者係想改善呢個中國社會嘅狀況呢，其實都係實踐佢哋即係有關憲法已經賦予咗佢哋嘅權利，但係佢哋就被捕咯。咁我哋都係希望我哋喺香港一個相對自由嘅空間咧，係可以為佢哋發聲。保衞香港反共抗暴好有意思嘅，保衞香港自主權，惠及民主誓不變。香港美譽舉世聞，港處自由重人權，反對港共搞分化，共政襲港更明顯，抗挑文革野爭鬥野批鬥，暴行互擊港重演。其實我哋覺得香港中國嘅政府其實係唔應該再去大規模去搜捕一啲嘅維權人士，因為其實有好多嘅維權人士佢嘅出發點上面佢都係想爭取翻一啲合理嘅待遇，但係中國政府佢係冇注意到呢樣嘢，佢甚至乎係包庇一啲官員包庇一啲唔合理嘅行為，而去打壓一啲維權人士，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唔合理嘅做法。就有一個最近啊，有一個叫做佔中行動嘅，呢個佔中呢係迫於無奈發生嘅。如果我哋能夠有公平嘅普選行政長官嘅話，我哋絕對唔會有呢個佔中嘅行動出嚟。因為我哋嘅訴求係得唔到同意，我哋得唔到中央政府嘅認同，又得唔到特區政府嘅認同，咁我哋去邊度表達呢？咁我哋只有集合啲市民嘅一齊啦，咁就嚟到同雙方嘅政府呢，兩方面嘅政府咧表達我哋嘅意願。